哎，唔好嘥时间啦，一人齐就即刻开波录，开机就录音做节目啦，系，哇，今晚就我哋好荣幸啦，请到阿周新副院长复出啦，系啊，咁然后又有我哋嘅尊贵嘅嘉宾阿 Lance 啦喺度啦，系尊吓，贵，一听到呢句真系惊。系议尊员贵啊录嘛，紧嚟噶议系嘛？员，议前议员员啊啊，嘛，你同系土伯咁样嘅前 level 嚟噶嘛，系，土伯又系区议员，你系区议员系咪？系系你有资格做我哋台出长噶，冚场家嚟铲个，嚟，系咪？我只眼未有事啊，佢好扎古，未有事咩嘅，咩咩叫隻眼有事啊？系咪有啲典故啊？甩碎嘅啫，吓，好阿周生唔知道，冇睇我哋节目啦，系你有冇睇我哋节目啊？系吓，应该咁要样就睇你冇节睇目啊，喎。咁多节目，阿土伯生青光眼啊嘛，系，系哦，啊，好麻烦系喎，咯，青光系眼三系样系嘛，老伯，哦，老人家系咁嘅，系即系啊，味道咧，好味道，有排味道，系咪咯？嘛，同埋青光眼系好咩嘅喎，好难发现嘅，因为佢嗰个视力系慢慢开始，即系佢系开始点啊，即系喺个视野范围开始慢慢收窄噶嘛，所以系好难发现嘅。咁仲有阿斯蒂芬喺度嘅，系啦，监制，阿监仔，阿监制斯蒂芬，我冇谂过我都要入喂，嚟噶，不过你琴日讲开喷就得喷气啲，阿监仔喷气。系如果你噶嘛呢啲嘢系咪？因为可能即系你睇住我哋班细嘅，咁就系你为一个比较正常嘅人嚟噶嘛。我同周生讲啲嘢都唔正常噶嘛，喺你眼中。咩？我都唔正常，我唔认正常，我都唔系你都有要正常监嘅一仔，我觉得面，好重阿 Lance 你都有唔正常嘅一面，你都有因为你做区议员要贴地嘅，但系你嗰方面你都有做网台，咁网台而家都唔系使啦。聚集啲唔正常嘅人噶啦，系咪？咁你啊做系，区议员乜系正边常区研啊？究你院，屯门你啊个区嘛？觉得正唔正常啊？啲街坊 你我得区个大湾方区咯，大湾区啊，我区乜嘢 叫大湾区？啱唔啱啊？而家叫大湾区啊嘛，我哋系一个贴近呢个边界嘅屯门啊嘛，你唔系大湾区咩？啱啊，1小时生活圈最近嗰度啊嘛，啲过我境咁巴讲士你系应咪你个区啊？系。该，咁系啦，B3 mix 啊嘛，仲有我新闻嘅名号 B3 mix 你打呢 句嘢。仲见到我同谭伟邦啊，有新闻出嘅，仲有即仲会应该呢条线有啲咩问题咁，仲会揾你嘅系。冇啦冇啦，而家我讲笑啫。我段新闻几年前嘅，成3年前 B3X 即系香港有好多学童同埋啲水货客咧，专坐架车4个字落到屯门噶啦，由呢个深圳湾口岸咧，所以未有疫我会情发嘅现时候，即系屯门市广好场就系恐重灾区嚟噶嘛，即系所有水货客啊，或者系讲怖啊！呢个讲普通话嘅人都系聚集喺呢个屯门市广场噶嘛，系我即系危唔险疫，池啊，重灾区啊，真即系系唔冇知如果搞笑。但系而家好开疫心。情过咗，头先你话嗰条线关你事啊嘛，即系大陆嗰条线啊嘛，你讲紧。嗰条咩线？黐捻线啊！个个都关事啊，而家黐捻线，有边个唔关事啫？而家大陆条线系咪先？你个 B 三系 X 啊嘛，唔啱咯。关呢 事，个有其实隐喻认嘅，真嘅，有隐喻真嘅，系你知唔好知啊，Lance？因为咧，我冇哋头隐先同喻你讲，冇。我哋头先讲话你同阿土伯呢个同即系我个同样级 level 数啊啊，嘛，系咪？咁土伯系成日嘛？话佢大陆未好多啊？条线噶嘛，系 B 我三都 X 有啊嘛，加条大水屯门货啊，巴呢条士线线。啊嘛，过境线。嗱，呢啲我哋啲资深网友可能先识听嘅，系嗱，我喺度讲一讲我哋而家即系个戴头盔重新重整嘅情况之下边咧，做节目嘅方针系点样？因为咧，我哋翻咗屋企出用样先，啊嘛，虽然咧就系我几哋方咧便啊。即系我哋说服咗，我哋要收翻呢个土白姑鸠寒嘅指控嘅，系佢已经用咗佢张信用卡咧，碌咗一个喺公司用嘅 studio 用嘅 Zoom 咧，就系冇限时嘅。咁用咁但系屋企嘅话咧，我就费事懒得咧，就再抄翻佢 account 嗰啲名出嚟咧，再登入过咧。咁所以咧，屋企咧就用一个免费嘅 Zoom 咧，都系8个字，系会40分钟会 shortcut 嘅。咁我做节目咧，我就觉得就唔会 stop 其他人噶，尤其周身想 stop 佢都 stop 唔到嘅，系咪？咁所以就大家听到咧，如果突然之间停得好斩钉截铁 shortcut 咧，啊嘛。好呢一个好毫无预警嘅话，就大家就唔需要系即系惊讶，系啦，系会 shortcut 嘅。讲 到系差啦，唔多，证明我会都咁样计下时先啦，攞证明佢出嚟，先会收档。唔系嘅，而家我证明 Zoom 证好啲嘅，佢会自己应该唔系除咗我系 host 之外咧，你都会见到就剩翻几多分钟嘅，系佢会弹出嚟嘅。到时明我开 Zoom 我嘅先。股价系可以，股票系可以买嘅，因为佢要收钱嘅。有钱如果赚佢嘅系嘛，系啦，有有正钱当赚，钱赚嘅唔系原本有谂过话用 Google Meet，有人同我讲咧，Google Meet 咧就唔使钱嘅，但系发现咧原来咧 Google Meet 虽然系唔限时，但系咧当要你佢启动佢一个录制嘅功能嘅话咧，就要俾钱啦。咩录制啊？我录咁嘢，系啦，你即系好似而家咁咩样录？麻 record 啲，咁样，有就俾声话都要货 record 金嘅啦。话咧，
係啦，咁你就要課金啦，係。咁所以結果咧都係用翻 Zoom 嘅，係。所以 Google 嘅股票都值得買嘅。頂。咁如果係咁嘅話，所有收錢嘅嘢都值得買啦，係咪？唔係咯，梗係啦。周街都係咩唔收錢值得買咧？周街都係啲 Point 誒 OnlyFans 啊 PointUp 嗰啲電子雞全部都收錢㗎啦，係咪全部啲佢上市都值得買咧？係。有冇啲上市先？我想講有冇前嘅添。電子雞，我想話 Miss Pan 上市未？屌，我係唔怕講呢度，唔撚怕講。先佢唔係生完咩？係佢仲有咩？我唔下知啊，佢而家唔喺香港好耐啦嘛，應該冇聽。雖然生完都可以繼續，你知道魏晨曦生兩件都咁有仙氣，係咪？Miss Pan 係咪嗰個 case 咧？我冇追開，我就唔知道啦。係，我係唔好追啦，大佬，好撈舊呢個人啲嘢。都係公，都係。咪頭先講佢啲嘢啦，祝福阿劉家恆啦。上市嘅話要對盤數嘅喎，上市公司麻煩啲。嚟創業板可能唔使，翻香港上應該冇事。係咯，嗯。唔係阿 Lens 咧，好認真啦，遠啲。節目之前咧，仲問我話要準備啲咩新聞啊、資料啊咁樣樣。我諗住就係大家，因為我嗱，即係我覺得咧，我 out 大家係無常咁樣去做節目咧，就唔想俾咁多壓力大家，係咪？就邊有時間咁多時間準備咧？係咪 ？OK 嘅，你話平時大家睇落啲新聞要準備，咁吹到嗰陣時候，咪攞嚟講咯，就唔使特別去睇新聞啦。即係例如，其實一開始我想講咩咧？我想講一啲台務嘅嘢嘅。大家都知道啦，阿土伯就係要我做呢個委員長啦，喺個復興修士委員會啦，係偉大民族復興啊！而家係我想問你喎，你咩計劃咧？偉大修士復興啊！復興到修士咧？唔係，我就諗咗個，即係諗咗條開密啲。我就諗咗條橋，而家土伯話做星期一啊嘛，咁星期一咧 ，instead of 咧就照翻個節目叫大軍閥之外咧，我諗緊咧改個節目名咧可以 cap view 嘅。點解咧？因為阿呢個周生就明白啦，周生成日笑阿土伯咧就遲早係去做呢一個咩嘢捉石台啊！即如果繼續戴頭盔落去係，咁我諗緊不如直接係去揀或者去改個節目名咧，就改一啲藍絲 KOL 嗰啲節目名，即係例如軍事行動星期一，軍事有仇必報嚇，鬼啊大佬，篤灰台可唔可以 cap 到啲藍絲嘅 view 咧？係咁，但係發覺咧，我查我望向台得唔得啊？我查一查咧，得啦，望向台。我查一查，原來收視最勁啊！何君瑤嗰啲 view YouTube 唔係咁高嘅啫喎，甚至多啊嘛，佢好似甚至李子敬都跌咗喎。而家所謂嘅藍營，即係或者親政府嘅 KOL 入邊，我見到比較多 view 嘅就係阿陳永恩嘅啫喎，大家有冇去立下佢哋啲工聯會嗰個咩小花我知道，唔係第花環嗰只啊嘛。唔係第一，你而家係叫咩噶嘛？由亂入治，由治入興啊嘛！咁嗰啲藍絲仲使鬼睇嗰啲節目咩？嗯，咁所以變咗咪會跌咯，大家都跌嘅，其實正常嘅，我覺得。我覺得散啲啫，我哋所謂黃營嗰啲係打散曬啫，冇話點跌嘅，因為而家新聞一睇唔撚落啊嘛，真係頂唔撚順啊嘛，係咯。咁所以 instead 叫喂唔係喎，其實可以做區嘅喎，有橋喎，點啊？屌，其實做東張西望，槍槍做咪得咯，一樣形式噶嘛。做區東張西望好撚收得噶喎，有直有式廣告。得啊，咪咯，跟住又露下波啦咁樣咧，瞓低咁樣明喺街訪問，唔知點解要著貼身衫露波啦噶嘛。真係得噶喎。咁我做唔到啊嘛，我有波啦，大佬。金英就有波啦，唉。咁啊，金英做咪得咯？見金英咁大隻，話咪比賽啊嘛。金英咪咯，金英就身嬌肉貴啊嘛，我哋比唔起錢啊，比唔起肉金錢比唔起啊。咁點搞咧？呢一個所謂增加收視行動，嗱，因為就改個藍絲名之外，係啦，改個藍絲名，但係放個藍絲啲 view 數都唔係好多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啦。係第二樣嘢，我諗到個方向咧，就係咪首先陶君衡嘅節目，大家有冇建議啊？周深最多建議嘅叫咩名係？改個名佢啊！除咗叫軍事行動之外，係改咩啊？冇啊，都係唔知喎。佢想做咪做，要食食到名咯。食個名啊，要改個名啊。我諗到啦，屌個撚鳩啊，叫淘寶寶咧，叫淘寶喬寶寶咁啊，寶伯啊嘛。直接叫淘寶啦，係咪啊？淘寶啦，唔係淘寶啦。咁土伯係一個資深嘅社運人，又係政治人啊嘛，係呢個政壇寶貝啊嘛，咪淘寶寶咯。咁我查下個名。越陳越好啲名啊！可以諗下係啊，可以諗下。咁同埋第二樣嘢，我諗緊咧就係咧，因為以前咧我哋咧最高 view 數咧，即係除咗喺運動期間咧，講，因為有一集
我唔知系咪嗰阵时候仲系你推紧麦嘅，帮阿细良阿靓子有一集咧，仲系讲紧又系讲何君尧，讲何君尧早瞓嗰集咧，我哋分段捞松咧摆翻喺花生台播咧，嗰集而家系个成个 channel 入边最高click rate 嘅，嗰条片有800,000 view 嘅，嗰阵时候就系仲系土白同埋细良做，系啦。咁唔系我咧，嗰阵时我唔得闲啊，嗰阵时选举紧啊。咁啊就之后就其实咧其他以外咧。就是呢個2020/2022啊，係我都唔記得咗啦個節目名。哦，殯儀師分享客人親人回魂恐怖個案，係啦。哇！即係即刻上去睇喎，你梗係啦，74,000，開咗電腦喺度啊嘛，我先打緊機咁啊，你話真係噶？你話鳩準備，我咪打機先咯，係咯，頭七回魂夜啊嘛，74,000 view，其實係咪因為呢一個標題黨？因為我發現即係呢啲所謂。即係某啲台 channel， 因為我有個朋友唔開名啦，佢開個 channel 咧，佢平均係十幾，即係唔會過三個位數字嘅。佢某啲片點解過到三位四位，就係因為個標題定得好啫嘛。啲人即係好奇，即係想誒有問號，或者咪好興有啲即係藍絲嗰啲 content 花咪打格仔。譬如有條女咁樣，明明有著衫嘅，就特登打格仔扮冇著衫撳落去，屌有著衫嘅，呢啲會多 view 啦呢啲。嗯。唔係，我諗緊係做靈異節目，啲但係啲靈異節目咧，可以即係自己噏噶嘛，唔需要去請即係特別嘅嘉賓啊嘛。嗰陣時特別要請，我都唔明，特別要乜要請工黨嗰個麥德正上嚟講好多靈異嘢。阿正啊，我唔識佢啊，大家你有冇聽過佢？我識佢，佢係咪真係咁多靈異？冇聽過節目，佢啲靈異體質嚟嘅係咪？佢咪幽助嚟嘅係？幽助麥德正就唔係靈異體質，不過佢係好似。佢嗰啲乜鬼嘢？因為我有陣時會聽阿死啦，阿嗰個 Gary 啊，以前都喺我哋呢度擺個節，擺個節目㗎。好耐啦，Gary。無所不談啊，無奇不有，無奇不有係啊，無奇不有。佢而家佢自己都仲有搞節目㗎嘛，有陣時都會請麥德正㗎嘛。麥德正係嗰啲，我覺得都算係嗰啲咩，咪中意陰謀論啊，或者嗰啲叫做咩不可思議事件嗰類嘅，唔係只限靈異事件咁樣嗰啲嘅。咁即係大陸嗰條線都關佢事嘅，即係。我頂，又關大陸。咁都得翻轉大陸條線。鬼故啊嘛講。鬼故就 deep state 嗰啲，好似講嗰啲啊。其實我哋喺即係一個平行宇宙嘅，我哋俾外星人統治緊，我哋唔撚知嗰啲啊。我覺得那些很好做，因為你可以將節奏講得很慢的嘛，即明明你講嘢係咁快，跟住你可以 0.75 倍速度咁樣講咧，跟住你又可以壓長啲喎。唔止啊，其實可以個底墊底可周生話齋，墊底恐怖音樂，你講嘢好撚慢咧，有氣氛啊嘛，講慢啲，好慢啲，定話砰一聲咁樣咧，真係好慢嘅節目，字數少好多嘅做靈異節目，有得諗啊呢個。係咯，依靈異節目。每個人都有啲經歷噶嘛，你做區咁耐，你屯門有冇啲靈異嘢見過啊？係 fans， 我自己都見到啦，我自己都有啦，冇，但係冇咁多單講噶嘛，講完自己經歷之後，屌會冇會乾噶嘛？喂，咁但係你頭先講即係70,000+ view嘅話，我哋好似地產代理咁樣，一個月做一單可以夠食噶咯，係你有幾單啊嘛？係咪？你分開喎，你一個月做一集咁樣都可以。喂，唔係喎，有嘉賓嘅喎，佢呢一個即係70,000+ view 呢、這個阿大師傅。其實我自己本身識我有個即係朋友，真係做殯儀業嘅，佢做嗰啲即係殯儀師，即係叫做嗰類嘢嘅後生仔嚟嘅，真係可以分享嘅，唔知肯唔肯做啦。咪咯，嚇！依個可以講下嘅，可以。阿租新有冇啊？你即係東涌嗰邊有冇啲咩新機場嗰啲冤魂啊？係咪咯？起一起三炮咯，有冇冤魂？我自己咪冤魂咯，我唔明咧。東涌嗰啲街坊咧，搬入去住。我唔明東涌嗰啲街坊咧，喺個單車徑嗰度咧，會成日喺度散步啊、跑步啊。咁我平時喺單車徑踩開滑板，就要避佢哋咧。嗰啲阿婆阿伯慢慢行，我唔明個單車徑點解要企喺單車徑度咧？咁最誇張就係佢會喺個單車徑度捉棋啊！屌，即係佢單車徑隔離有個石博，跟住佢又坐咗喺個石博度，只腳仔個單車徑，黐撚線嘅，跟住喺個單車咁，我就係嗰個冤魂啦！我而家就係喺個單車徑度走啦，就咪咯，踩滑板撞唔撞唔撞佢？你咪喺以前阿周浩鼎嗰區啊，所以先咁騎嚟啊，系啊，其實唔係嘅，區區一樣嘅啫，區呢個普遍現象嚟嘅，周身呢個。咩？即係咁樣啊？會喺個單車徑度捉棋喎。跑步行會嘅，你話買餸，買馬餸之後，師奶圍埋傾偈咯。
好拎经常系啊，屌就系啊，系啊，喺个喺个最窄嗰个位度倾，系咯，喺最窄个位度塞住咯，唔知点解唔，所以呢个明明喺个巴士站行两步就巴士站一大片空地，啊又喺个单车径个路口位度倾偈噶喎，灵异现象可以探讨下啦，呢个有社会即系叫咩社会学嘅现象，点解条路咁捻大唔捻行要行细嘅咧？点解塞捻住条路咧？点解咁捻大要喺个单车径度捉棋咧？唔捻明咯，要咁捻危险。唔捻明，即个石膊，即系你嘅单车径嘅石膊只系一面啫。咁你个石膊长方形，咁有另外仲有三面系冇单车径噶嘛？点解唔坐喺个三面度捉棋咧？要喺单车径嗰一面度捉棋咧？真系唔捻明。刺激啲啊嘛，捉棋，捉棋要刺激噶嘛。呢啲咪单车买到咯，名意现象。唔係你有冇聽過？好似例如日本咪日本咪有種講法咩？有啲地方咧係叫靈咩叫即係嗰啲叫咩？即係靈異能量比較集中嘅一個 point 嚟嘅，即係嗰啲靈 point 嗰啲叫咩？咩叫能量 point 啊？大口裂口即係鬼門關啦、啊！屌，唔係類似，總之未去到鬼門關嘅。總之就話嗰個點咧係因為某即係總之因為唔知乜嘢原因咧就特別有啲靈氣聚集嘅，即係其實。簡單啲講，用中文嘅講法就即係所謂龍脈經過嘅地方，類似咁嗰啲啦。咁會唔會其實單車徑就係起喺龍脈上面啊？所以咪變咗多人聚集咯？係咪咁嘅意思啊？喺龍脈上面，屯門公路撲街咯，所以屯門公路有嘢擋撚住啊！要呢一百唔好成日爬撚到上去捉棋啊！屯門公路喺屯門側邊捉棋。喂，講起周浩鼎咧，又講起屯門公路咧，聽講周浩鼎咧近排咧有一個 great idea 喎，係佢話誒。哦，我知啊。我讲好捻耐，我知你讲乜嘢呢个，你讲先啦，你个背景就喺呢、這个有嘢讲呢个屯门公路嘅屯门公路咧，如果你去到差唔多到黄金海岸之前咧，嗰、那个小榄就有个巴士站嘅。咁我记得我唔知道有冇引述错误啦吓。周浩鼎就建议就话咧喺嗰度咧就起个大嘅停车场，咁咧就等啲人咧就揸架车泊架车度，然后就转巴士出九龙，咁啊唔使揸架车。是啊，出九龙咯，咁样系。哇，几捻好啊！呢个提议。佢系中间有个转车站噶嘛，落去系啊系啊系，有个转车站。有两边都有嘅。可以转去小榄啊、青龙头啊，即系向南向北再转噶嘛，嗰、那个位啊嘛。系啊。好窄噶嗰啲路。唔系窄呢个问题，我用呢个前屯门区议会交通事务委员会委员嘅身份答你，系咪应该咁样答你啊？屯田交，屯田交点咧？咁样嘢，屯田交，唔系我唔系交嗰阵时，即系其实，即系我哋讲捻过就系屯门公路而家三线就起捻咗嗰个所谓转车站，其实而家已经塞车啦嘛。哇，咁捻正经，突然间讲捻到，咁其实之前成年都讲捻咗话叫佢扩阔嗰个即系转车站，同埋我哋有一段屯门公路落车有个位会三线变两线，然后变一线噶嘛。其实系冇捻用噶嘛，你个位就算你个位起捻一停，即系起个停车场。咁你屯門公路本身嘅流量咁撚窄嘅時候，條血管塞撚咗，條血管唔撚擴闊，唔係一撚樣，咪仲撚塞，仲撚大鑊，係戇鳩嘛？呢件事係個配套，即係唔係配套問題，係直頭個規劃問題唔撚啱啊！我聽過個講法咧，就話點解會諗出條咁嘅屎橋咧？因為原因就係咧，佢係抄咧錦上路嗰個情況嘅，因為其實真係好多人咧，就係呢一個揸車牌錦上路誒，即係港鐵站出邊，然後就搭。西鐵咧就出去翻工嘅，咁但係唔撚同噶嘛，大佬話係你搭鐵同埋喺呢個屯工入邊啊，尤其是咧我即係依樣佢提得出呢個建議咧，我就覺得咧呢條友咧一定就冇撚搭過巴士嘅。你屯門你塞出嚟，無論屯門、元朗、天水圍出嚟個情況都一樣噶啦，一鳩樣啊，係啊。你如果中間上巴士嘅話，你冇位坐，你企成程屯門公路係好惡頂噶，係。咁如果你要去到呢、这個小欖大欖轉車站先上車嘅話，你更加冇位坐。咁我不如就係去翻總站上車，係。所以咪即係啲人咪即係個現象就係，譬如你啲車冇位，即係冇位坐，咪向前一個站坐咧。屯門已經咁撚樣，即係朝頭早某啲時段咧，已經去到總站上車。譬如你西鐵又係特登去到小欖站冇車上，咪再前一個站上咯。跟住而家仲起埋乜鬼嘢咩屯門，即係西鐵南延線更加大啦，都話咯嗰啲嘢。唔知想唔想講咧？咁正經啦，即係講嗰個即係屯門交通問題啦，嗰、那個又戇鳩啊個南。屯門公路咧，我覺得咧就係咧，嗰陣時候咧，我已經有個諗法。一九年嘅時候，你話個個成日喺港島區遊行，咁然後喺九龍區搞過一兩次遊行。我覺得嗰陣時候已經問咗，喂，如果搞一次
屯門公路由屯門行出嚟嘅遊行，哇！搞得成嘅話咧，都真係可以再入市查喎，真係為行而行喎嗰次。有冇人試過即係行屯門公路行到出嚟啊？冇試過啦，跑步都冇啦，屌你試下夠姜之後，仲瘋撚咗去跑馬拉松，我想試下真係未試過啊馬拉松都，唔好話遊行。Google Map 係 Google Map 話你行路嘅話，你行誒即係行下路咧，下路叫咩？青山公路。青山公路咯。行出嚟由屯門行出嚟荃灣係要六個鐘噶嘛？唔使咁耐嘅，應該三四個鐘啩，我未行過啦。喂，如果你行到搞到似咁嘅遊行，你？如果你搞完那次遊行，民心民氣都還未換散的話，就證明個運動肯定成功啦。咁都行啊，行咁撚遠係嘛？去試啊嘛嗰陣時。係咯，嗰陣時而家冇機會試得到啦，係咪啊？啊，幾壯觀啊！咁遠啊！如果即係幾萬人、幾十萬人、十幾萬人都好，啊，即係行條屯門公路下一次嘅話，係。哇！有今生冇來世啊！喂，你講起屯門公路咧。啲人喺嗰度跑步嘅喎，你話下邊嗰度啊嘛，青山公路咯，下邊係咯，喺下邊。佢黃金海岸之後嗰段一路，其實而家沿路都可以真係跑到出嚟噶嘛，十鋪細。跑到嘅，跑到深井嗰段向海，跑到青頭龍。青頭龍係可以過到青頭龍，可以經過景點啊，青頭龍景點。係，其實嗰張舊相嚟嘅，應該係而家啲人由呢段時間咧幾日再喺 Facebook 嗰邊咧貼翻出嚟，就係啲差佬一坐坐嘛，人哋青龍頭。整嗰座青頭龍，青頭龍幾好啊！改撚咗個地名佢咯，咁開心變景點。唔係因為我記得，因為一定係舊相嚟嘅，因為依單嘢我哋已經笑過阿龍噶啦，係攞嚟係叫阿龍嗰度影相喎，叫阿龍搭車去屯門影相。想影相佢自己咪就係青頭龍咯，佢成日引以為我自拍唔使去嗰度，我喺街俾人影啊嘛，自己我就係青頭龍啊，咪咯。同埋你講屯門公路咧，同靈異嘢都有關係嘅喎。我記得起嗰陣時候咧，屯門公路係揾咩成日話咩有嚿大石咩炸唔開咁？三聖村係啦，嗰、那個位咧話原本即係拉直線嘅，有幾次想做工程嘅時候，又傳啲工人死拉咗啊嘛，所以要即係驚嚿大石然後轉彎嘛嗰、那個位。今日個廟都兩個廟仲喺度嘅，好似話仲要係唔知係中士元定中日傑個仔都因為咁樣樣掛噶嘛？你有冇聽過啊？屯門全都行嘅，其實嗰個你話靈異個位咧，因為佢附近嗰個大石咧。原本是一個島，因為屯門那邊是現在我家都看到那個位置，你這樣說我家就看到附近的我填了填回來，據漁民所說那位以前就是亂葬崗來的，即是大石附近的位置呢，是什麼時期的亂葬崗啊？日軍啊？日佔時期亂葬崗來的，因為附近有個老鼠洲成堆的位置，譬如你現在說熟悉屯門就知道什麼友愛村啊，什麼幸福花園成堆，甚至少林都是一個即海來的嘛，而嗰個大石原本就係一個島上面，所謂一嚿有靈性嘅大石啊嘛。據講咧，所以如果你直接你話即係開直線劈嚿劈，即係想轉爆石而開條直路咁樣，咁咪結果即係所謂惹到嗰啲所謂山神嘅，即係類似嘅嘢咁啊，唔係事人啦，類似啦，咪咯。同埋你講屯門公路唔止石頭噶嘛，咁幾多日有一年我哋最撚靈異就係屯門。有大石冧撚咗落嚟啊嘛！唔知十幾年、廿年前，成條路然後封撚咗屯門公路啊嘛！咁成個唔知幾日啲人要去搭船去荃灣啊嘛！呢個都夠靈異啦，係嘛？呢一個唔知你有冇印象佢哋？頭先你講啲古仔，只要講慢啲，又可以做一集節目嘅，再補充埋啲歷史常識啊，咩地可以啊？唔係，我覺得今集咧，我哋唔好改個節目名，叫戴頭盔呢啲出發，直接改咗2002就已經算啦，係。算啦，灵异节目呢一个系嘛，咪咯，直接将呢个变灵异节目咪得咯，系咪？嗱，又有呢个土伯系边一条线嘅鬼故啦，系呢个就Joseph负责讲啦，系你最清楚啦，系咩线啊？收咩风翻嚟？唔系，因为我哋咧读天主教学校咧，其实天主教系认同有呢一个即系 devil 嗰边噶嘛，圣经有讲噶嘛，即系话耶稣驱赶啲恶魔落啲猪嗰度，然后啲猪冲晒落海啊嘛。耶穌行講道嘅時候係有個咁嘅故事啊嘛，咁所以你話好似驅魔人咁嘅劇情咧，係即係總之天主教學校入邊都係有傳呢啲，即係有呢個惡靈作祟，咁要神職人員啊、神父收視啊，即係佢對外講就係冇做過呢啲咁嘅嘢，但實際上邊咧，我哋成日都懷疑咧，你收去即係聖神修院啊、讀修士、讀神父啲課程入邊係有講埋包埋。呢啲驅魔嘅
嘅技能啊，只不過即係神父平時即係對外公開就唔講，或者封印住唔用嘅啫，係即係可能即係必要時先至喺心口攞個十字架射啲聖光出嚟嘅，係。即係中天主教講咁遠啦，係好多鬼故啊！即係其實大家。即係你問你諗下一個即係幫一個陳振聰啊，麻麻坐小甜甜嗰、那個，即係嗰條友仔陳嗱林爾諾牧師，大家都記得啦。原來佢你打佢個名，打驅魔已經大把故事彈出嚟啦，係咪？本身都係鬼自己又幫人又幫人驅鬼，林爾諾幾好喎、啊！怪之佢咁發啦，即係嗰啲好似嗰啲電腦嗰啲防毒公司就自己再整埋啲病毒咁樣，就舐兩針。要自己整埋防毒軟件，再整埋防毒軟件，要呢個就消防員放火一樣。咁多年嚟咧，我都明嘅租身你做咩嘅？其實呢個係咪就係你主要收入來源嚟㗎？係即係咩啊？做垃圾軟件，跟住再做網絡保安，啊幫你搞掂垃圾軟件。我想不嬲都係你揾翻啲高，即係 hacker 去翻國家級、國防級別嘅做一啲網絡安全嘅嘢㗎嘛？係而家。所以你租身你去到哪里你都可以有得搵食的，尤其是台湾现在最紧要最需要了，两边都是。对咯，又可以边做边做垃圾，又可以边做那些叫什么币少族那些，叫人炒那些这样的所谓加密货币。啊，加密货币跌晒了。跌晒了。是啊，起码可能再炒可能等几年吧。应该至少你 hack 入去红秀署的 Facebook 那里，应该你都做得到的。吓、啊，红袖柱，佢都唔系成日用 Facebook 啫，可能嗰个都唔系佢嚟嘅，唔系佢嚟，唔识用啊嘛，系咯，唉，两零二节目，唔系因为我哋做节目系啊，我谂你讲啦，我话就系话，即系提翻，即系我哋两位 IT 嘅人才啊，史蒂芬同埋阿周生，即系当我哋讲紧台湾阿佩洛西访台期间咧，呢个即系大陆发动呢、這、一个吓。啊網絡上面的進攻啊，即係去呢個 hack 咗七十一同埋呢一個高鐵台鐵嗰個熒光幕嗰度，係去打一啲濕鳩嘅字句咁樣嘅。依啲我哋又幸得有兩位專家喺度咧，就同我哋即係解釋同埋解讀，係咪？咁所以就係應該而家嚇，我哋要提升一個國家級別嘅網絡安全嘅話，咁樣兩位都大有可為啊，係咪？唔使喺花生台度踎啊，可以屈就啊嘛。睇發生頭頭鬼故啊，係咪？首先我係 small potato 嚟嘅，我未去到阿周生咁高級嘅。講真，第二樣嘢，呢個世界有樣嘢叫虎落平陽被犬欺咁解嘅啫。我覺得就，唉，呢啲馬死落地行啦。講到尾係咪？如果唔係點會？我即係都係喺度繼續諗下點樣講鬼故啫，係咪先，大佬？仲有一個鬼故啊，係關於台東噶。台東，因為咧原來。台中的鬼故、啊、台中 OK 是台灣的台中，原來呢、譬如我們平時經過一些、海邊是不是有些防波堤呢，那些磚那些樣的海邊走走、啊、你有留意防波堤，其實它是一塊塊那些石屎，然後就不規則形狀地堆成做一個防波堤樣的嘛。嗯嗯，在台灣他們叫做消音塊還是消音波，即總之一塊塊那些磚就堆埋一滯，咁啲海浪衝擊嘅時候就可以抵消佢嘅衝擊力咁樣啦。咁原來喺台中嗰度啲黑社會咧，即係殺咗人之後咧，就要將啲屍體咧就擠咗落，就斬開一碌，然後斬開一碌碌啦，跟住就用啲石屎擁埋，就做嗰啲防波堤咯，跟住就掟去個海邊做呢個防波堤咯。咁所以台中嗰啲防波堤裏邊係充滿靈魂咯，有靈魂嘅防波堤。係啊，係啊。就咁樣傳咯，係啊係啊，所以成日咁樣傳之後，嗰度應該都擺曬呢一個閉路電視啦喺度啦，係咪啊？其實應該係唔得嘅，但係啲人咁傳咯，即係成日啲海聲嗰啲吶喊聲咯，其實係嗰啲，屌一嘢啲嘢吹落嚟嗰啲，我有人聲嘅，點解吹落去？哇正，屌呢啲鬼故嚟嘅。喂，其實香港好多次都係咧，如果你係潛水嘅人咧，發現咗一啲即係。人體殘肢啊，係或者成條屍咁樣啦，已經俾人沉咗落海啦，係。我記得接咗兩單嘅，以前當然係咁多年嚟啦嚇，講緊三十幾年嚟啦，係、嗯。香港周圍都係海，你如果棄屍嘅話，就梗係抌落海㗎啦。好方便啊！係啦。
但系成日都系话系大陆嗰边飘过嚟噶嘛，我又唔系信咁多咯。又唔系七十年代，咪咯细嗰阵时成日听老豆讲话啊，唔知边度屯门有浮尸啊嘛，话飘落嚟噶嘛，成日咁讲噶嘛。即系冇斗嘅时候啊嘛。咪咯，喺呢个深圳落飘落香港啊嘛。可能呢啲搵翻老人家讲翻呢啲故仔都过瘾嘅呢啲系啦，不如认真，不如我哋唔好搞，哇！下次。做乜鬼？几灵异？冇灵异咯。下次啊嘛，你讲呢啲鬼故咪突然间凉一凉咯。同埋有个讲法就系话，当你好认真讲鬼故嘅时候，啲灵体会埋嚟听噶嘛。所以阿昌咪冻咯，冻咪打一次咯，几多灵异？因为我都唔认真讲啊，头先嗰啲全部都系乱咁讲嘅啫。咁啊乱讲。不过台湾新闻糟身一样嘢咧，头先你话即系我听台湾最出名嘅古仔就系话咩，即系红衣小女孩啊嘛。有段片也仲有 YouTube 噶，系咩？整整下之后，即系一班人行山，有个女仔即系着行山，块面又黑晒面咁样啊，即系面无血色行过，又喷拍埋气添啊！嗰单嘢，红衣呢单嘢其实破解咗未啊？呢间有冇破？要破解呢单嘢咧？即系好似当年我哋即系细个，即系我嗰时小学生就话咩有个即系电气化火车广告，有个僆仔无啦啦耷低头嗰个广告变咗鬼故啊嘛！台湾呢个红衣小女孩嗰个。我小个好惊噶嘛，但系台湾即系最讲最多就系红衣小女孩啊嘛。哦，系啊，原来系咁。台湾都多噶红衣小女孩，你一打呢一个红衣小女孩，戏都有埋噶嘛。所以有呢个国书瑶，有呢个大台湾一个好出名嘅台湾嘅一个女星国书瑶唱主题曲噶喎，啲出名系咩啊？俾咩出名啊？佢咪杀很大咯。殺很大，當初佢即係十年前啦，已經出道嗰陣時候，嗰首即係出道歌叫《愛的泡泡》啊嘛，係《愛的爆爆》啊，哎呀呀，哇，愛的爆爆，要揈啊揈啊跳舞嘅，搖魚啊嘛，即係台灣最興即係嗰個系列嘅偶像係，即係嗰期興噶嘛，嗰期唔係嘅，劃時代都興噶啦，搖魚係咪？不知火舞，搖魚係咪？不知火舞紅嗰三十年，咪都係繼續。仲摇紧系嘛？搵唔搵郑若骅扮佢一零二事件？郑若郑若骅扮个贴火舞，几捻恐怖啊！唔系咯，喺呢个万圣节咧，冇得扮喎！你而家你唔睇呢个同一个动漫节嗰度嗰啲指引咧，系点扮都指引啫嘛。嗰、那個指引嗰個唔係規則啊嘛，咁嗰陣時動漫節嗰啲即係扮嗰啲，唔係啊，佢冇限語謠喎，佢話唔嗰個係話唔俾露南半球啫嘛，你包到十一十冇問題噶，搖啫嘛冇嘢，你真空我得咯，搖兩搖，係咯，佢話唔俾露南半球啫嘛，佢都開放北半球噶，我睇等研究我哥嗰啲規矩噶，我你啊研究。研究郑若骅几大镜，研究啲规矩啊！研究动漫展啲规矩系，唔系郑若骅系啦，唔系佢都可以扮一样嘢嘅。我你哋，不过而家呢个节目我开始觉得已经唔知佢哋吹乜啦。有一次，我唔知你哋仲记得嗰时杜汶泽同阿黄秋生做嗰次节目咧，佢哋提起阿郑若骅噶嘛，跟住阿黄秋生，阿黄秋生问郑若骅系啊，跟住阿杜汶泽答咗句啊，系啊，个波大到好似有多咗两个头咁样噶。跟住我心谂咁佢 cosplay 咪可以 cosplay 咧咩哥斯拉咪有只怪兽叫三头龙噶嘛，咁咪得咯。啊，戴上颈啊，三头龙都几犀利噶，可以当颈巾两边咁样发向后啊，可以翘埋添，犀利啊！灵异事件啊，我唔知谂起咧嗰阵时候话阿许志安咪系个安心出行事件嘅咁样，安心出行，永远就系你一直有一啲即系叫做即系我哋学术就叫做乜嘢啊？咩 research 啊？即系有啲过往嘅经历咧。要再排翻出嚟噶嘛，系咁啊就即系如果你话研究呢个学术嘅话题，要写论文嘅时候咧，我哋要 list 翻晒咧以前啲人咧就系诶喺写嗰啲咩论文系讲过类似嘅话题嘅，我唔记得咗个学术嘅 term 叫咩嘅时间啊老母啊系，咁我想讲咩咧？屌啊，就系咧，想讲咩咧？我想讲系咧，即系佢 list 翻咧，即系话上一首咧许志安传绯闻嘅对象咧就系韩红啊嘛系。韩红点解？点解先？同合唱嗰首普通话嘅歌咯，咪就系、
哦，咁我全可以传到绯闻噶啦。系啊，咁但系好笑啊嘛，佢即系嗰阵时喺度笑啊嘛，上一首嘅口味就系韩红，咁今次就系黄心颖咁样咧。然后你要食多肉片啊嘛。你一讲起个郑若骅咁样，我就谂起呢一个韩红啦。韩红郑若骅，又谂起林义文，哇，好大镬啊，浮晒出嚟嗰啲画面啊，三头龙许志安咁样。三头龙，其实呢个你话三头龙应该系以前一套漫画咧，有冇睇《道中兵团》啊？唔知你有冇睇过啦？又讲《道中兵团》，我成日讲呢个乒乓波嗰个啊嘛，傻噶！咪有个阿婆突然间掹出嚟话要听电话咁那样啊嘛，喺呢度嚟噶嘛，系啊，无啦啦咁样，跟住攞嚟咁样捉块波吧，系啊，唔系突然间前夜好劲啊嘛，打波。原來個阿婆扮嘢就係個阿婆，個婆就係突然間點破解佢咧？就話喂聽電話，然後佢就掹身體某部位出嚟聽電話噶嘛，咪三頭龍咯咁樣可以，係咯。佢唔係佢嗰兩個已經變咗好似兩隻二肢嚟噶嘛，即係好似四手咁樣噶嘛。我記得佢好似係唔係咁樣噶嘛？我記得係四手添啊，咪總之好多功用啦，那個器官就係。但係我哋講咁多呢啲即係漫畫嘅嘢咧，我哋唔知啊。我哋嘅聽眾群咧，究竟係接唔接收得到？因為阿土伯成日強調咧，係我哋而家嘅聽眾群就係嚇佢嗰個年紀嘅聽眾群啊嘛。係咁，當然啦，依好正常啦。佢自己嘅 feedback 嗰啲做節目 feedback 全部都係喺佢同一個年紀嘅嗰啲 group 啊、舊同學啊、學聯啊咁樣嗰啲翻出嚟啊嘛。咁佢就得出一個咁嘅結論啦咁啊。咁所以呢個節目我哋就好難即係 cater 到係即係嗰個年紀，或者除非。即大家是真的很無聊地在那裡聽，即例如這樣，我近排例如我條女都不是近排的事的了，因為很興了一段時間就是找氣炸鍋，是很多氣炸鍋食譜的嘛，不興來的，是不是？我經常說錯了，即是氣炸鍋說錯了叫升壓鍋的，升壓鍋的人都不知道是什麼來的，我們這些才識升壓鍋，不是咯，即笑就升，他們說什麼來的，什麼升壓鍋，你開一個升壓鍋來煮東西吃咯。希望升壓鍋嚟焗翻熱啲披薩咯，係會脆啲噶嘛？車位人王，係咯，咩高智能方程式賽車嗰啲你講咩？但係應該好多人唔知道你講咩嘅。封建車人，那個車叫咩名？那個電腦係叫做唔記得咗。記得啦，女神啦、啊，女神哇勁！果然啊，呢啲年紀咪咯，八十後先識啊。細個睇過啊，係咯，車人條女嗰個好大，即係做呢個即係賽車女郎嗰個叫咩名啊？本身明日香啊，系啊，又系明日香啊，犀利啊，反阳咁捻到几星喎，系啊，哇，啲九十年代动画嚟噶，我再老啲啊，讲真嗰句，不过地区兄弟之前噶喎呢个，我都不过我系独男咁解啫，叫做吓，你应该未去到土伯嗰个 level 嘅，睇即系六十，未土伯唔睇动漫噶嘛，唔知咩嚟噶嘛，唔系你话土伯最尾套电视剧睇咩？睇猎鹰啊嘛，猎鹰跟住冇啦，最尾黐线真系，黐人线。唔係我真係想知佢係咪認真嘅先，我真係想知道，真係講真嗰句。全撚曬真㗎，係咪啊？冇決絕，但係佢最早已經唔睇 TVB， 係我哋睇啫嘛。一早有先見之明啊嘛。係啦，你見唔見到啊？而家我哋又睇到有個提示，又不到一分鐘㗎，係即係嗰個。係咩？冇睇啲，我刪咗個 mon 添。我冇嘢。快啲完先得，我哋要。唔係，我想問大家做冇戲做第二做第二節，真係可以做啊，可以啊。可以做 ，OK， 咁啊，第二節翻嚟，講多次。